沒想到相親對象居然是小學同學。你好，黃阿姨介紹相親㗎。靚仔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我喺度等你2個幾鐘啦，邊有女嘅等男㗎？尷尬了，當時我認不出是同學。唔好意思，係因為我200幾公里開車過嚟㗎嘛，所以遲咗少少啦。開咩車啊？電車啦。電車啊，難怪啦咁啊。咁快啲啦，走個過程啦。你介紹下自己。咁啊，走個過程先啦，係嘛？我咧就係今年25歲，就做外賣工嘅，日頭就做外賣，晚上做對家，一個月都係8000蚊咁啦，加埋。哦。咁啊，你呢？我38歲。38歲？我故意把年齡報大了。咪住，黃阿姨好似唔係得咁講噶喎。黃阿姨記錯啫，我使唔使俾身份證你睇啊嗱？唔使，過啦，繼續。咁我咧就喺內衣店上班嘅，一個月嘅話2-3千蚊咁啦。2-3千啊？呢啲唔重要啊，呢啲唔重要。咁你有冇樓啊？樓啊，樓嘅話我下市區有一套60平嘅2房1廳咯。60平2房1廳？係啊。夠邊個住啊？夠噶啦，嗱，如果我同你一齊嘅話，咁我同你一隻房，係嘛？以後到時有細路仔咁啊，細路仔一隻房就夠啦。咁你都諗得幾好噶喎。咁如果父母嚟到呢，叫父母瞓邊度啊？2房？父母嚟嘅話，佢一般都係2-3日嘅啫，咁啊，我哋可以叫佢瞓下廳啊，或者係去旅館開隻房俾佢住咯。哇，靚仔，叫父母瞓廳你都講得出口噶，哇，你好有孝心喎。咁前期咁啊，將就下咯，大家都係嘛，到時大家後期一齊努力嘅話，咁啊搵到錢咪大家去買間大啲嘅咯，係嘛？仲話買大屋啊？係啦，你呢邊取禮嘅方面有乜要求嘅？彩禮啊？娶我嘅話咧就要38.8萬。38.8萬？咁高啊？咁啊，以前市場價都係1萬2萬嘅啫。1萬2萬，咁你娶其他咪得咯？真係啊！喂，考慮下。仲有啊，我3分帶2個娃噶喎。你3分帶2個娃，你仲要我38.8萬？你抄家你都唔係咁噶。咁咪啱咯，嗱，大家而家都傾唔啱係嘛？咁啊係咁啦。喂，我發覺你真係越大個就越拜金啊！你以前細個嗰時都唔係咁啊，我記得你讀緊書嗰時你都係好純潔嘅。讀書？我同你識嗎？小學嗰時呢，你記唔記得有個同學好調皮嘅，坐喺你後邊嘅，叫定富嘅，成日剪你嘅頭髮嘅呢？剪我頭髮噶？係的確有個啊。咁嗰個就係我啦。吓，你啊？同學啊！